歡迎收睇呢一集冇 Vernon 去咗邊呢？今集我就喺多倫多就試呢架全新嘅2025年 Acura MDX Type S 呢一架呢係 full size 嘅 SUV。咁呢一個 Type S 呢，我一間就會 show 俾你睇，我外邊係咩顏色嘅。咁呢個就係內籠呢，你睇到入邊嘅格局就係一個 digital display 啦，有個 monitor 喺中間。有一樣嘢我覺得咧非常之喜出望外咧，就係呢一部 MDX Type S Trim 呢個型號咧，除咗有 cooling seats for 前邊兩個之外咧，heated seats for 前邊兩個之外咧，亦都有按摩椅，係3個 level 嘅按摩椅。我可以話俾你聽，我而家做緊呢個 video 嘅時候咧，我已經係感受到呢個按摩椅嘅舒適，真係夠力夠料。真係完全唔知道，其實我有一日咧，我唔覺意，我諗住撳個 heated seat，點不知撳咗個先知原來個 massage。咁呢度有個 brake hole 啦，有 charge 嗰啲位啦 charger 啦。咁呢度就好 typical 咧 Acura 同 Honda 啲 transmission 嗰啲掣都係咁樣撳噶啦。咁呢度有個 phone charger， 兩個 cup holder， 呢度可以擺啲 coins 啦。咁我其中好中意佢嘅特色就係 Acura 咧係撳兩個掣咧，係有兩個 level 嘅 coin slot 啦。呢度就有一個 sunroof 啦，一路可以去到後邊嘅。panoramic 呢個 sunroof。咁我自己就覺得佢個 interior 唔錯嘅，即係有紅色嘅內籠格局啦，黑色嘅皮嘅 stitches 啦。咁可以睇到後邊呢前面呢兩張凳咧係寫住 Type S 嘅。咁有啲人咧就話俾我聽，佢覺得呢個內籠就比較冇其他嘅名貴房車咁名貴。咁我都有少少同意咁嘅，就覺得佢啲凳咧就比較有少少好似唔係話比其他嗰啲咁luxury。咁但係咧佢就一定係舒服同埋咧個顏色唔錯噶啦。同埋我想講一樣嘢，佢嗰個 audio system 係一流嘅。真係 surround sound 好緊要，同埋佢呢度後邊呢度咧，中間係 flat 㗎，變咗咧唔會突咗嚿嘢出嚟。其實好舒適㗎，真係好多位。呢架車咧係可以後邊都可以坐7個人嘅。我而家就 put 咗 flat 咧，就擺咗6個嗰啲 grocery box。我而家咧就 show 俾你睇，究竟佢個外形係點啦。呢一個咧我就覺得佢似 charcoal grey 啦，後邊4個大嘅 exhaust pipe 啦。再加呢個 Type S 呢個標誌，等人哋知道你係 Type S 啦。呢架車個係3.5 litre V6 引擎啦。仲有咧係可以 produce 到355匹馬力㗎，真係好勁嘅，至少350個扭力，所以係一個好平均、好 powerful 嘅 performance。你睇到咧，我等擺咗6個盒咧，呢啲咁嘅 grocery 呢啲3個盒咧，你睇到其實都仲有好多位嘅，真係好多 space 喺度。21寸胎啦。Brembo brakes 紅色咁樣啦。呢個顏色幾 sharp， 我覺得幾 sharp 下嘅。講真，佢呢個 MDX 佢究竟乜嘢色你都覺得好正咯。佢有個 dual headlight 啦，好多 grill 啦。啲 grill 你就見仁見智啦，因為有啲人可以嫌佢話呢度前邊呢度有一笪 grill， 嗰度有 grill， 呢度有 grill。而家好多車都係咁樣噶啦。我想講嘅就係呢架車真係好有力，同埋咧。佢個 turning wheel radius 係唔錯，真係好舒服。各方面都你唔覺得你自己揸緊 SUV 嘅，唔會覺得好頓。我而家知道點解啲人會中意 SUV 咯。特別鳴謝 Acura 加拿大俾我提供呢架車俾我。如果你中意嘅，記住 subscribe 同俾 like 啦。